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我會係拍 haul 噶啦，咁頭先都 NG 咗一次噶啦。首先有鬼有水同拉麵膠啦，咁啱啱 NG 咗，所以係打開咗個蓋啦。咁係呢個透明嘅，即係都幾好啦。有水有啲水水地，不過水得嚟又好玩嗰隻咯。因為拉麵膠可以抌噶啦，其實因為佢已經硬晒噶啦。硬晒唔係幾好咯。之後係兩張牛卡啦。呢張真卡，呢張假卡嚟嘅。咁如果聽到雜音就唔好介意，我呢邊係好嘈。唉，咩啊？邊個 focus 到？跟住係我又買咗一支牛頭牌嘅白拉麵白餃醬，我成日講錯嘢，想殺咗自己啊！咁仲有呢個啦，係我呢個攞嚟淋花嘅，但係我覺得可以攞嚟裝水咯。哇，有得練，仲有氣嘅添。跟住係膠水啦，咁攞嚟整拉麵膠啦。咁我已經燒晒啲拉麵膠噶啦。咁今日都係咁多嘅啫，好似冇嘞。咁就咁，拜拜。